Hello，我哋又嚟到呢間全新嘅5房7次可以行去沙灘嘅 Pool Villa。咁呢間呢，頭先入去兜咗一個圈，佢係真係仲有好大咁裝修味，即係佢真係全新嘅。咁仲要去呢度呢，加咗個頂啦，落雨啦，太曬都唔使驚。個泳池都幾大嘅。好，咁我哋喺出邊行個圈先，同埋個上滑梯都算幾長。咁佢個廚房就會喺出邊，裏邊就冇廚房噶啦。咁呢度就用明火爐嘅。咁佢有個沖身位呢，佢係幾得意嘅，整咗棵樹咁樣。呢一間係5房7次全套廁嘅 Pool Villa，係可以行到去沙灘嘅。咁呢個就係出邊個廁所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入屋行個圈先。咁個雪櫃就喺門口，波台喺中間。咁我哋而家去第一間房行下先。咁呢度全部都話係套廁嚟㗎啦。咁同埋啲床都算幾多嘅。咁呢個係一張雙人床啦，同埋呢張都係雙人床，2張雙人床嘅第一間房，同埋有自己嘅套廁。成間屋仲係好大陣裝修味，即係有陣裝修味喺度，仲係好新嘅。好，咁呢個係第二間房。第二間房係有1張單人床、1張雙人床，同埋自己嘅套廁。跟住而家去第3間房，套廁啦，同埋1雙人床，同埋1張單人床嘅。飯台呢度都會有1張，同埋卡拉 OK 全部都會有 party 燈。咁呢度上去呢，就會係一個公家廁所。咁5房7次，頭先出邊有一個，呢度有一個，咁每一間房有一個，咁就5房7次啦。咁呢個就係個廳嘅公家廁所。呢度就係第4間房啦，1張雙人床、風筒同埋自己嘅套廁。跟住呢個就係 last 一間房啦，last 一間房都係1張雙人床。咁喺個同區裏邊呢，呢一間都算係床最多嘅一間嚟㗎。因為通常喺呢一區裏邊呢，5間房啦，多數都係得6張床。咁呢度係多咗幾多張床？1、2、3，有8張床㗎，我記得係1、2、3、4、5，係啦，有8張床。所以呢個都係比較多床。同埋係最正係佢嗰個遮陰啦。咁我哋兜多次去嗰個泳池。咁我哋又聽日睇啲咩 villa 啦。嗱，呢個泳池都算 OK 㗎，幾大個㗎。燒烤爐係喎，唔記得揾下個燒烤。個燒烤爐洗咗喺度。咁燒嘢食喺度都唔怕曬啦，幾好啊。係咯，咁我哋呢間係5房7次可以行去沙灘嘅Pool Villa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